大家好，我係 Alan。今集係自我筋膜伸展系列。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臀大肌同埋梨狀肌嗰個舒緩方法。好啊，咁樣咧，我哋將個 pat pat 咧坐喺嗰個運動滾筒嗰度喎。咁如果咧你缺乏平衡力，咁可以咁樣撳住笪地下嘅，係啦，前後碌佢。呼吸，呼吸，呼。係啦，咁我兩邊嗰個 pat pat 咧，我哋都係做緊嘅。好啊，咁我打側身，另外一邊 pat pat 咧離開個滾筒，咁我哋睇將雙手變做單手嘅按住笪地啦。咁我哋用個手踭嗰個力係啦，去滾動係啦。咁你見好多人咧就咁喐嘅嚇，就咁喐咧，佢嘅手唔曲咧，成日會扼傷咗條頸嘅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臀大肌嘅方法。咁我哋梨狀肌點做咧？梨狀肌我哋將隻腳翹住，跳上去另一個隻腳嘅膝頭，亦都係打側少少。另外一邊 pat pat 咧就離開個滾筒，唔好掂到嘅。係啦，咁樣係呼吸，呼吸，係啦。好，另外一邊呢個臀大肌咧，咁我哋翹隻腳上去，係啦。呢邊 pat pat 唔好掂到滾，呼吸，呼吸，呼吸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梨狀肌同埋臀大肌嗰個筋膜放鬆嘅技巧方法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